大家好，歡迎嚟到窩廉 Magazine。今日係2025年嘅7月15號啊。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今集咧想同大家講一個好熱門嘅話題喎。全城咧唔同區嘅網民咧都講緊啊，喂，日本城又5折啊，又成係嘛，又話貼出咧租約期滿啊，好多人紛紛話係咪執笠啊？有媒體討論啊，我哋都拍咗一集討論啊。當然啦，我哋講咗最尾咧，其實我哋嘅總結咧都係唔係一定執笠嘅，甚至乎咧會唔會好似實惠咁咧，定係整合咁樣啦？啱啱咧今日日本城出嚟話啦，不實，唔係執笠，唔係執笠。咁但係咧同時間咧，原來咧佢哋發呢個盈警，預計咧盈利會跌啊，唔單止腰斬添啊，51%至57%。哇！跟住咧有訪問，有媒體訪問嘅老闆啦，哇！情況咧都惡劣嘅。到底佢哋會點樣去應對呢個環境咧？另一邊廂咧好多人啊，包括之前梁振英話要減租啊，諸如此類。原來咧擁有200-300間店嘅日本城咧，會同啲業主講租喎。哇！咁多嘅店去講租，咁啲租金再跌落去會點咧？不過咧房署話咧1毫子都唔減啊！不如去片啊，同大家講下呢啲消息，同埋咧，我都攞咗啲日本城嗰啲股市股票嗰個情況係點樣咧，同大家咧去睇睇嘅。大家都聽過 investing.com 啦，其實佢哋仲有一個 investing pool 嘅，你拉落去咧，仲可以見到一個最被低估股票嘅名單。你篤落去咧，成個名單都睇晒嘅。咁你入去呢個 investing pool 嗰度咧，你仲可以有一個 watch list，咁可以睇到自己股票嘅名單啦，睇到佢哋嘅價值啊，抵唔抵買啊，健康指數啊，佢仲有一個公平價值指數啊，紅綠燈咁樣啦。咁你仲可以考慮咧邊啲要買啊，邊啲要擺喺度啊，邊啲要沽出去噶啦。最正咧，佢仲可以睇到咧巴菲特啊、Ray Dalio 啊佢哋嗰啲 portfolio，仲要你睇到巴菲特嘅成個投資組合之後咧，你隨時咧撳一鍵咧就可以去到你個 watch list 嗰度噶啦。我最中意就係佢呢個揀股神器叫做 Popix AI 啊，之前咧仲揀中咗一隻叫做 SMCI， 3個月啊爆升175%啊，佢都唔係撞彩，佢過往戰績啊仲跑贏咗標普500指數添噶。依家去到7月底咧，做緊夏季嘅減優惠噶，低至5折，仲有你透過下低嘅專屬連結咧，仲可以額外享多9折嘅優惠添噶。咁同大家 recap 下點解日本城今次要出嚟澄清啦。其實咧好多嘅網上瘋傳，好多群組咧都講緊咧，喂，會唔會係即係全線執笠啊？係咪以為係全線執笠啊？定係5折啊？定係點啊？定係縮減啊？等等啦，好多大家都見到喂5折啊！大興商場又有好多人報料喎。我哋都有討論啊，討論咗之後咧，各區紛紛都喺度講啦。實在咧，今次我都要讚下日本城咧，嗱聲咧出嚟講。如果唔係咧，喂，大家唔知咩事咧，覺得咧非常可疑又成啊各樣嘢咧，其實對企業管治咧呢個係一個肯定嚟嘅。你睇下呢度係咪？佢話愉景新城又有啊，係咪約滿走人啊？好多嘅媒體啦，AM730有一個咁樣啦，全場5折啦，周圍跟住咧腰港生活咧。就話喂，會唔會即係網民擔心咧？係咪一個先兆咧？其實媒體咧討論，我又覺得咧無可厚非，因為有咁多人去討論，有咁多人去講呢件事，媒體就話係咪咧？攞啲嘢出嚟啦，正反立論啦。我哋咧都拍咗一條片啦。所以咧我哋咧特別小心啊呢啲題目咋？網民發現啦，跟住咧係咪真係執笠先兆咧？打個問號啦，係咪真係咧？係嘛？其實咧我個內容咧。都有講嘅，我都話咧，其實咧有可能咧係策略調整嚟嘅，即係長條片啦，10零分鐘，我喺臨尾都有講嘅，我話調整規模啊、應市啊，會唔會接2-3成啊，定係接幾多咧？真係咧唔知啦。當然啦，希望唔好咁差，因為咧喂。佢講緊200-300間店咧執笠咧，係好多人咧失業噶。同埋咧，但依家都唔係好嘅。依家一陣我後面會再講啊。即係佢咧出嚟咧就否認執笠呢件事，但係咧當時咧紅星都否認執笠。但係我相信咧日本城係上市公司咧，應該係比較可信嘅。亦都令我諗起啦，當時實惠係嘛，又話乜嘢咁樣嘅引起人討論啦。我相信呢一次咧，如果佢咁出嚟澄清咧，就唔係玩嘢嘅，即係唔係玩嗰啲 promotion 嘅咁啊。好啦，講翻今日嗰個主題啦。都我綜合咗都好多內容嚇，佢唔係就咁澄清啦。我綜合咗佢本身 Boss Mind 嘅報導啦，同埋佢自己嗰個公告啦，同埋咧經濟日報啦，就特別講佢嗰個發盈警同埋佢嗰個挑戰衝擊啦。01咧亦都有訪問佢老闆娘嘅。好啦，講翻啦。最近日本城咧全港多店貼出嗰啲叫做裝修清貨同埋租約期滿嘅告示啦，仲有全場貨品低至5折啦，吸引咗大批市民搶購啦。根據01啦同埋其他媒體頭先嘅報導啦，
大埔嗰個咩叫做榮里分店咧，現場好熱鬧啊！廚房嗰個咧叫做瓷器，去到大型嘅家品咧，全部都平賣啊！店內咧仲廣播話咧，以全新嘅面貌咧會見人嘅喎，將來嚇咁暗示咧品牌升級計劃。但係咧嗱，大埔新達廣場同埋石硤尾等分店咧，就真係因為咧租約期滿咧，到期咧要清貨啦。咁其實呢啲舉動咧，令到唔少人擔心咧，日本城會唔會全線執笠咧？真係變咗一個社會嘅議題話題㗎咯。嗱，國際家居咧同埋咧日本城嘅主席啊魏麗霞，佢迅速回應，強調咧結業嘅傳言咧其實係與事實不符嘅。咁啊，其實咧啲人咧又咁講嘅，我覺得媒體又好，我哋都係咧。我哋話咧，即係其實啲網民咧，佢覺得呢個係咪一個先兆？咁啊，冇話符與唔符嘅。咁啊，佢覺得你近排面青青，係咪唔舒服？係咪有病嘅先兆啊？咁人哋咁樣覺得啫，係嘛？咁啊，但係當然啦，佢都讚嘅，即係出嚟咧。迅速回應，就等大家咧唔使咁擔心啊！有啲人都關心你，有啲人都關心失業啊。咁啊，啲業主啊可能騰震噶嘛，係嘛？嗱，集團嘅財務咧個狀態健康穩健嘅，佢哋話咁啊嗱，資金咧流動性咧健康，咁啊呢啲好需要即刻出嚟同人講噶啊！咁啊當然啦，執笠唔一定係流動性唔健康，財務健康都可以執笠嘅，即係譬如攞 VYS 啊嗰啲。可能都仲有錢賺，佢一樣係執咗香港而即係搬去台灣啊，搬去大陸都有嘅。嗱，好啦，繼續啦。佢話咧，依家咧日本城咧處於呢個淨現金嘅狀態嘅。一陣後面咧臨尾我都會睇下啲佢嗰啲即係睇下佢嗰個股票嗰個 dashboard 啊，睇下點樣嚇。佢營運資金充裕嘅。佢哋話咧，雖然咧有個位數嘅分店咧係因為業主唔肯減租而結業，咁啊例如石硤尾分店啦，但係整體嚟講咧，日本城係冇計劃全線結業嘅，咁啊大家清楚啦。反而咧會透過調整分店嘅網絡咧，同埋咧清貨優惠咧，為未來嘅業務作改革嘅。即係我上一次講嗰個咧都準確嚇，即係我臨尾都係話咧，即係可能係話調整嗰件事，調整嗰個規模啊等等啦。咦，佢講到減，即係要人哋減鋪租，咁到底係咪真係唔肯減租咧？就執咗嗰間咧，咁樣係嘛？如果係，咦，對呢啲鋪頭市場啊租金咧，都可能有影響喎。話晒300間啊嘛。嗱，雖然咧日本城咧就講緊啊冇全線結業啦，但係母公司喺國際家具零售咧就發出刑警，顯示咗咧。營運嘅挑戰咧，其實都係真實存在嘅，都係惡劣環境，都係差噶啦。嗱，根據新聞啊，《經濟日報》報道啊，集團預計咧，截至2025年嘅4月30號嘅年度為止咧，咁啊權益持有人嘅應佔利潤咧，比上年度1億元咧，哇呢個犀利啊！唔止要斬添啊，大跌51%至57%，好癲啊！喂，你諗下記唔記得啊？AEON咧64添啊！AEON跌64%，你諗下做零售啊，真係啲利潤咧腰斬一半，乜嘢概念啊？咁鋪租係咪可以唔減咧？係嘛？嗱，營業收入咧亦都跌咗5.6%嘅，咁啊點解會咁嚴重咧？嗱，主要有幾個原因嘅。咁呢啲我都快帶過算啦，費事成個媒體都講噶啦，即係嗰個媒體報道全個讀出嚟，零售環境惡劣啦，零售嗰個即係講緊咧持續面對挑戰，消費意欲咧疲弱啦，市民模式改變啦，消費模式傾向咧網購同埋內地消費啦，嗱呢啲咧結構性改唔到噶，佢好難有即係突然間去翻以前咁，好難。咁啊內地電商衝擊啦。咁啊唔單止啊，其實咧佢哋咧仲供港添，所以前景咧憂慮噶。咁啊高昂嘅經營成本啦，嗱香港嗰個租金同埋人工嘅成本啊，呢兩樣嘢咧，咁啊特別咧同內地比較咧競爭力下降啦。咁我都特登咧去睇啲財務報表啦，似乎佢個人工嗰度咧佔咗佢嗰個即係個開支係16點幾個 percent 嘅。咁啊租金咧睇完之後咧就冇個咁嘅數字啊。咁啊嗱，如果你話飲食嗰啲咧，可以大快活嗰啲咧，租金只係佔14個，唔好話只係佔啦，都佔14% 啦。咁租金加人工咧，可能佔3-4成噶啦。即係我大概係咁樣估啦。咁啊，如果日本城咧有資料咧，就不妨咧就公告下話俾我哋聽啊。或者有網民你睇到有啲乜嘢嘅即係聽眾啊，睇到有啲資料啊，或者係啲某一年年報啊，即係知道佢嗰個租金佔幾多啦。一般嚟講佔10幾嘅咁樣咯，即係可以都同我哋分享下啦。咁好啦，
咁啊，講到咧，想講下租金嗰方面喎。嗱，日本城咧，其實接受啊，即係嗰個主席啊，魏麗霞去接受01訪問咧，佢提到咧，嗰個租金壓力其實係目前零售業咧最大嘅挑戰啦。佢話咧，經營成本咧過去咧就咁多年啦，就居高不下啦，尤其是租金咧好難捱啊，已經同內地咧競爭唔到噶。咁啊，當然啦，內地租金平好多啦。咁啊，大部分業主咧，其實咧都同意咧，願意同日本城咧就磋商減租嘅喎。咦，幾好啊！大部分嗱減租嘅幅度咧，大家聽住啊，減租30%至50%啊！哇！你依家即係呢一年喎，咁即係話咩咧？即係大家依家你見到嗰啲商鋪咧，嗰個跌幅咧，睇嚟啊，仲有得跌啊！嗱，即係我哋咧一個新聞一個新聞咧，就唔係淨係睇一個新聞，我睇佢咧影響其他嘢㗎。咁啊，所以咧變咗咧，其實係有機會咧，銀行再 call 窿啦，因為嗰啲現金流咧，業主突然之間唔見咗3至5成現金流喎，你自己諗諗啊，就已經明啦。其實好易分析嘅啫。但係咧嗱，佢又話政府咧，喂，房署啊，作為石硤尾村嘅分店業主啊，竟然啊1毫子都唔肯減喎。啊，最終咧令到呢間店咧，直情同你結業唔玩啊。其實政府咧，係咪應該帶頭減租咧？即係幫大家舒緩啊嘛。好啦，魏麗霞咧，佢仲提到啊，疫情期間咧，政府咧曾經都有帶頭減租嘅，咁都有讚政府嘅，幫助咗唔少企業啊渡過難關。但係咧，依家嘅零售業嘅環境咧，其實比疫情嗰陣時咧仲更加艱難。佢唔明啦，點解咧房署同政府咧唔響應啊全國政協副主席梁振英嘅呼籲？咁啊，佢語重心長咁話咧，喂，如果政府咧唔帶頭減租咧，咁啊會好失望噶，唔好咧淨係即係啲租客自己諗啦。喂，唔係淨係租客零售嗰啲，喂，你自己諗掂咁樣啦。喂，業主都要做嘢噶噃，咁佢認為咁啦。咁啊，業主同租客咧要齊心協力，先至可以咧救活翻個市道。嗱，其實嗰個協力咧個力度都要幾大啊，係嘛？你減咗租要減幾多咧？係嘛？咁第二嗰啲人工咧，係嘛？即係你見到就係美妝品牌啦，連人工嗰度都頂唔到啦。其實要租加人一齊咧搞啊，人工嗰度咁咧，你先至處理得到啊！即係有機會咧睇齊咋，同大灣區睇齊咧，我咁睇咧，我自己覺得，如果佢哋咧能夠做到個價咧，係貴過網購，可能係即係2成以內，講緊可能貴15% 咧，或者係貴過大陸2成左右咧。其實啲人都會喺香港買嘅，即係我自己咁覺得啦。但係如果你話貴5成啊，貴幾多成咧，其實你好難噶，因為有時喂日常用品、家常用品，你唔會貴太多，咁咪買咯，算咯。不過另外一樣嘢咧，大家勒實個肚皮咧，勒緊個褲頭先係緊要，因為依家睇到呢個環境咧。冇咩必要咧，都唔好立亂買啫，諗清諗楚啊！依家唔係咁容易做啊，啲零售真係。嗱，咁啊，睇下日本城去做啲乜嘢啦。咁啊，為咗咧應對市場嘅變化啦，正如我上一集都有講啦，其實佢哋會調整一啲業務會應對依家呢個市場嘅情況啦。咁啊，嗱，根據咧即係新聞啦，即係嗰個專訪啦，咁佢哋有幾個方向會做嘅，優化分店嘅佈局啦。咁啊，嗱，重新評估依家咧全香港超過300間嘅分店網絡啊，其實都幾大喎。如果你話 cut 3-2成都幾癲嘅喎，你諗下300間店啊，大佬。咁有啲市民或者網民話有冇搞錯咗啊？有冇300間啊？哇！香港得18區嘅喎，咁一區咪10幾間？咁啊呢個係佢哋即係新聞咁樣講啦，佢哋咁講啦，咁我都信㗎啦，係嘛？都係300間店啦。佢話咧關閉咧部分咧效益低啲嘅店鋪，同時咧同業主傾啦，頭先講嘅啦，講低個營運成本啦，傾租啊平啲啊。咁啊，商品咧嗰個組合要改造啦，採購更加平價、更具性價比嘅產品。例如咧，旅行插頭咧唔再追求多功能，咁啊專注咧降低售價，咁啊讓到消費者咧可以用咧10蚊買到實用嘅貨品，即係咧再賣啲，我覺得呢個咧就兩睇啦。即係如果你咁樣買啲再流啲嘅產品咯，鬥平咯，鬥內卷咯，即係 work 唔 work 㗎？你如果咁樣再平啲，你夠唔夠淘寶鬥咧？哇！挑戰淘寶喎，定係咧做啲精啲嘅好啲嘅即係。淘寶有時我哋買淘寶嘢，我都要搏啊嘛。咁如果我能夠喺日本城我買到啲更好嘅，我可能貴啲，我都願意買。唔知啊，我唔知我啱唔啱啊。我自己作為冇話啱定唔啱，作為消費者係咁咯。
有時我願意買貴啲就係唔想去淘寶博啊嘛。咁如果你而家又再降低嗰個質素，咁我就覺得爭啲喎。清貨促銷啦，加快清走啲存貨啦，避免咧租約到期時咧咁用幾十輛貨車搬貨，同時間咧透過5折優惠咧吸引客流。嗱，呢度咧有信息量走出嚟啦，即係咧佢一樣會執到一啲鋪。第二咧，可能佢未必就算唔係減少鋪，即係話咧我一定同你業主攣過減租，你一唔減我就搬走啦，我而家清定貨搬走。咁即係咧賣身夾啲業主咯，咁即係如果佢有 bargaining power 嘅咁多鋪，喂，其實啲零售咧，大家一齊咧同心協力一齊同業主講價咧，而家大家忍住，佢唔肯減，你唔好租。如果咁樣做嘅話咧，咁會點咧？但係咁又唔掂喎，咁樣又會帶來另一個災難喎。咁啲鋪頭業主咁點咧？啲炒家點咧？有啲人話：喂，唔好為啲炒家擔心啦，咁樣，理唔到咁多啊！即係你幫得呢個火頭就嗰個火頭燒着，你話係咪啊？而家佢話新嘅消費模式啊，仲有啦，即係另一個應對，打造咧入得嚟買嘢咧就冇壓力嘅，咁啊買幾十蚊嘢咧都 happy， 呢種咁嘅消費體驗，迎合香港人咧保守消費嘅趨勢。喂，但係有啲觀眾話俾我聽，係咁播放啲叫人買嘢，係咁嘅念經，係咁播，係咁播優惠，係咁播，係咁播。喂，唔想入去嗰啲人，希望咧阿老闆聽到啦嚇。即係聽到啊，即係改變下啦。咁我哋都唔想為你執晒日本城咁噶。喂，好多人失業噶。雖然佢冇執啦，咁我哋都要講下日本城嗰個 background 背景啦。日本城咧，其實咧啲股東都星光熠熠噶，係嘛？日本城咧作為香港咧家居用品店個連鎖品牌啦，創立咗原來34年噶啦，喺香港咧已經有超過300間分店嘅，係本地零售嘅重要一員嚟噶。咁啊，亦都係一個好具代表性嘅公司啦。咁啊，母公司咧叫做咧國際家居零售啊，1373。咁啊，主席咧其實係魏麗霞啦，即係呢個啦，同佢拍檔咧劉柏輝創辦嘅，劉柏輝馬主嚟㗎。咁啊嗱，其實咧兩人咧透過公司咧叫做咧 Hululika Limited 持有公司咧44.75% 嘅股份嘅。咁啊，劉柏輝咧係本地嘅馬王嘅浪漫勇士嘅馬主嚟嘅。咁呢匹馬咧，即係嗰個歷來啊總獎金超過2億元嘅。咁有啲人話搞咩零售啊，養馬好過啦，係嘛？咁啊，依家尤其是股東日嚟又腰斬一半啦。嗱，當季嘅獎金咧，其實已經有咧6278萬噶啦，即係養馬好過真係。另外咧，知名嘅股評人咧 David Grab 啦，亦都持有8.71% 股份嘅，顯示咧喂公司股東陣容真係星光熠熠啦。咁啊，雖然咧有強大嘅股東背景、穩健嘅財務狀況，但係日本城仍然係要面對咧香港零售嗰個結構性調整嘅。魏麗霞話咧，過去34年嘅日子咧，日本城咧經歷過無數風浪啦。今次咧會以積極嘅態度變身，咁啊希望咧改革重振品牌。不過咧，今年依家咧好多人話係50年咧最大鑊嘅變革嚟㗎。咁其實日本城咧都唔係淨係日本城啦，亦都係一個香港嗰個零售面對嘅一個悲歌，或者係一個好大嘅前所未有嘅挑戰啦。咁好啦，我哋又睇睇日本城啦。其實日本城啲股價咧都跌咗好多啊！你睇下呢度係嘛，都跌咗好多啦。咁啊，佢嘅 market cap 咧係6億3800萬嘅。咁啊，如果你話睇 Technical 嗰個，即係根據 investing.com 咧，其實佢係 strong sell 噶嚇，即係你見到呢度啊。咁講真，如果我當然啦，呢個唔係投資建議啊，只係同大家分享呢啲資訊，呢啲平台咁啊，可以唔同意佢嘅。咁啊，你真係要投資咧，要睇清風險，同埋咧揾到咧相關嗰個專業人士咧去詢問啊，去查啊，同埋睇好多嘢嘅，知道有風險就得噶啦。咁啊嗱，就係佢咁啦。你見到即係嗰個股價都跌啊！即係如果我自己咧，我就未必會買呢啲股價啦。咁啊，睇個 income statement 咧，其實由2021咧都一路咧跌落嚟嘅嗱，其實真係衰過疫情嗰陣時喎。咁依家新嘅盈警咧，仲要腰斬添嚇，呢個 income statement 嚟嘅。咁嗰個係日利啊，呢個係銷售啦，係嘛？係啦，咁啊，所以自己大家就各有各自己嘅諗法啦。咁但係咧，佢就首先起碼安心咗，佢唔會全線執先，同埋咧佢話晒上市公司。咁但係咧，業主就自己睇路啦嚇，或者揸住鋪頭嗰啲人咧，真係要睇路啦。好啦，咁啊，今集內容差唔多啦，大家有咩諗法咧？不妨喺下低留言啦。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